Hello， 大家好，我係 Jonathan， 我係 Lavana， 歡迎翻嚟我哋今次嘅唔講咯。咁今日我哋嘅主題係咩嘢咧？今日我哋講同意法。咁同意法係咩嚟㗎？同意法係 affirmative consent 啦。咁點解我哋會無啦啦講呢一個 topic 咧？都係因為最近咧都收到好多關於用一個假銀紙去進行一個性交易嘅服務啦。然之後咧，嗰個人就俾人告強姦啦。咁點解會無啦啦講到呢樣嘢咧？就係都想同啲觀眾講下究竟乜嘢係最新嘅同意法啦。即係雖然唔算新啦，條 law 都講緊係2024年9月嘅時候出㗎啦。咁首先我哋講咗乜嘢係 affirmative consent 先啦。咁 affirmative consent 就係話，當你同一個人發生性行為嘅時候，你係一定要有對方嘅同意。咁同意係點樣咧？即係個法例其實都冇乜話好特別講到係點樣嘅。即係你話一定係咪一定要話同唔同意啊？係咪 O 唔 OK 啊？咁會有啲奇怪嘅係咪？因為你情到濃時，你好難無啦啦攞張紙出嚟，跟住同佢揾。等陣先，麻煩你簽個名，你係真係同意我哋去進行呢一個交易啦，咁樣咁好破壞氣氛㗎。但係因為以往咧都有好多嘅案例咧，就話可能本身開始嘅時候係同意嘅，咁但係中途咧就可能話唔同意啦。咁呢啲情況咁點樣咧？過往嘅案例咧都係話，你繼續都仲可以嘅，咁但係而家新例咧就話一定一講到話停就要即刻停，咁都合理嘅。我覺得呢個係尊重對方嘅意願嚟㗎嘛，即係我到嗰一刻我又唔舒服咧，你就要停啦。咁雙方始終都係大家真係好同意嘅情況下，先可以開心咁去持續呢個行為啦。其實都幾難證明嘅，就算有新例咧，即係你假設啦，如果對方突然之間話要停止或者唔同意啦，咁到時候點樣去證明呢樣嘢咧？即係你又冇可能錄音或者係錄住呢件事㗎嘛，係咪？咁即係多數都係話，如果你覺得你俾人強姦嘅話，或者你真係拒絕啦，咁而對方係繼續嘅話咧，咁當然係可以去報警嘅呢樣嘢。但係有好多時咧都係口同鼻拗，咁同埋而家新例咧就偏幫話唔同意嗰個，即係如果係譬如女方啦，但係你好難 prove 嘅，係難 prove 嘅。點樣講話？喂，我突然之間唔同意。而家即係法例就越嚟越偏幫一個可能係弱勢者啦，即係可能覺得你如果唔係真係拒絕嘅話，你都唔會特登去講或者去報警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即係而家係有啲嘅小問題，就係話咁點樣去證明？咁都係要警察去可能幫佢落口供啦。咁點解會突然之間講起呢樣嘢？就因為我哋都收到一個一啲嘅法律諮詢啦，即係問啊佢用一啲買咗啲假銀紙，咁佢將佢真係用咗去，咁啊喺呢個性交易嘅時候，咁就俾警察捉到即係話因為用假銀紙。咁當初佢都唔知有咁嚴重嘅，即係諗住用假銀紙咁樣去俾錢，都唔等於強姦啦，都大不了都係俾人告係啦詐騙。咁但係原來咧新例咧都會 cover 埋呢樣嘢，就話係其實適合到強姦嘅，因為你本身同意嘅都係用一個真銀紙去交易，咁但係當你係用假銀紙去交易嘅時候，咁嗰個同意即就已經唔同嘅，即係差唔多係免費咁樣做，咁梗係唔會去接受啦，所以就變相係強姦。咁所以係都嚴重嘅，即係本身可能你諗住我唔知啦，交易唔知幾多錢，但係就好快其實係可以好嚴重，尤其是如果你唔係一個澳洲居民啦，或者唔係一個 citizen 啦，更加會令到有坐監嘅機會更大，同埋可能到時會俾人唔係 citizen 坐監機會會更大。唔係，即係 citizen 同唔 citizen 都一樣會有坐監，但係咧，如果你係唔係 citizen 嘅話咧，就可能會俾人驅逐出境。我諗唔係淨係強姦嘅任何嘅犯案啦，喺 Queensland 澳洲，如果你唔係 citizen 嘅話，你都有可能俾人驅逐出境。係啦，唔係淨係強姦啦。咁但係翻去我哋今日講呢個 consent 嘅 topic 啦，咁用假銀紙去進行性交易，然之後俾人捉到咧，咁當然呢個係強姦啦，因為呢個新嘅 affirmative consent 呢樣嘢啦，其實都唔算新㗎啦。學你話齋頭先都係
都係2年前4年嘅9月份係啦。咁就我都有上 Government 個網站咧，就直接揾咗好多嘅 situation 係講乜嘢係代表唔同意嘅。咁第一個咧就係、did not say or do anything to communicate consent， 即係你冇講或者做任何嘢去話你同意啦。即係話我冇講到出口我同意，唔代表我同意。係啦，咁即係你唔可以人哋唔講嘢咧，你就去做一啲人哋唔想做嘅嘢。咁都係唔同意，會唔會好似越講越 confuse？ 係啦，都其實好 confuse。即係當我去查究竟新例係講啲咩，都係有啲 confuse 㗎。因為即係如果你真係開始進行呢個性行為嘅時候，你都好少會問嘅。即係你講都講咪好啲咯。即係佢新例就係叫你講㗎嘛。即係你可唔可以？我哋而家可唔可以進行呢樣嘢啦？咁樣咁雙方都。我 OK 咁樣，咁就真係你有同意去做咯。咁如果你問咗人哋話你同唔同意我去做呢樣嘢，跟住人哋唔出聲咧，就唔代表佢同意咯。呢個就係個新例咯。係咯。咁但係實行出嚟嘅話，我覺得係有難度嘅，非常之有難度。即係學你話齋，無啦啦點樣威？唔會講咯，亦都唔會話就特登好似你話齋揾張紙出嚟話簽個名先。今日係啦，時間係啦。但係你簽咗名都未必得嘅喎，因為你係中途你中途突然之間我唔同意嘅話，咁所以可能你亦都要拎翻另一張紙出嚟。再簽。好啦，咁呢個係第一樣啦，就係話你唔講嘢就唔代表你係同意嘅，或者人哋唔講嘢唔代表係同意。第二樣嘢咧就係叫一個 cognitive capacity 啦，即係話嗰個人本身有冇一個能力去同意啦。係啦，即係你同一個可能醉咗嘅人啦，簡單啲啦，唔好講話病啦，可能醉咗或者老人痴呆，咁呢啲人佢就冇一個 cognitive capacity 啦，或者你醉到基本上你都唔知自己喺邊度嘅咁樣，咁呢個都係冇呢個同意啦，即係佢冇真係俾到同意你啦。第三個我哋叫做affected by alcohol and other drugs 啊，其實同啱啱嗰個都差唔多啦，即係話你唔可以醉咗或者吸咗毒嘅情況下問人哋，然之後你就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咁都唔代表人哋係同意嘅。咁仲有另一個就係如果瞓咗覺啦，都係一樣啦，係啦，都唔可以話因為佢冇反對或者冇抗拒。咁人哋瞓咗覺點樣啫？係啦，咁所以都唔可以嘅。瞓咗覺或者暈咗，佢呢度寫係 unconscious 同埋 asleep。係啦。跟住另外下一個就係講緊用暴力嘅方法啦，或者恐嚇嘅方法啦，即係你唔同我去做呢樣嘢嘅話，咁我會打你，或者威脅嘅情況下去進行，咁都係好明顯冇同意啦。其實我覺得呢啲都比較 common sense 嘅。但係當可能你係家暴嘅情況咧，都有時係難嘅，因為可能會驚，譬如係丈夫啊或者男朋友啊，可能比較大隻啲啦，咁跟住比較容易就話驚佢會喐你打你，或者係甚至可能如果你依靠佢喺經濟嗰方面啦，去依靠佢，咁你又唔想出聲咁。其實都經常喺我哋嗰行都會見到呢啲嘅情況，或者你驚你嘅伴侶簽會俾人 cancel，我諗呢個都係我哋成日聽到。係啊。咁呢啲當然啦，都唔係同意啦，所以你都係可以，即係如果真係發生呢啲事，第一你應該尋求專業嘅幫助啦。多數都係即係如果安全嘅話咧，就去報警啦。即係警察都會有佢哋嘅特別設施可以去幫你去保護你啦，甚至可能會將你移去另一個地方，係秘密嘅，即係唔會安全嘅地方，係啦。跟住仲有一啲就係下一個係 participate in the act because of coercion, blackmail or intimidation。其實同啱啱嗰個都差唔多，我覺得，係嘛？係，即係純粹你唔同我嘅話，我就都係恐嚇你。係，我將你之前啲嘢 send 出去咁樣，咁呢啲都唔係一個同意啦。其實呢啲都係 common sense，我覺得。係，可能最大嘅分別就係話要講清楚咯，即係本身可能冇呢樣嘢嘅，
我除咗講咧，即係話 actions 咧，咁點 actions 點係認同咧？即係所以有時會就有少少嘅 overlap，就係話喂，咁我唔反對，唔等於我同意嘅喎。或者你嗰下你個權，你個形勢根本唔容許我去講話唔同意。咁呢啲我諗就係好 explicit 咁講話，你其實嗰個人冇俾到同意，咁個受害者當然就可以去講，咁簡單。咁啊，下一個就係你講嗰個啦，就係 participate in the act because of false or fraudulent representation。即係啱啱你所講用呢個假鈔。係啦，佢都特別為着一啲嘅性工作者去寫出嚟，保護啲性工作者。係啦，因為都過往都幾多性工作者都會都俾人呃啦，咁所以當時可能未轉例嘅時候，未改例咧就都冇乜辦法啦，即係都係嗰句就最多話人哋係詐騙啫，係啦，咁但係人哋好辛苦咁樣咁又冇就俾人呃咗錢嚇，咁所以都可能特別因為比較 common 啊，比較多呢啲咁嘅情況咧，就變相要改例咯。好嘅，我覺得係啦，呢個都好嚇，但係要其他人要明白係好嚴重咯，即係唔好以為偷過癮。可能買啲假幣啦，首先買假幣都係非法啦，千祈唔好做嚇。咁正常你話你攞 Monopoly 嗰啲就話啫，你正常上 eBay 買假嘅錢本身就唔係一個合法嘅嘢啦。咁好彩澳洲嗰啲銀紙咧都係用膠去做咧，同埋佢有一個透明，同埋都係可以去比較容易啲去睇係咪真定假嘅。即係如果你係普通紙幣咧，反而就會有啲難嘅，有時候即係你印出嚟印得好啲，咁就好容易呃到。咁但係澳洲啲膠個成本高啲，係啦，同埋難印啲嘅，我相信啊，我冇試過，係都冇打算去。咁但係係啦，都有即係睇翻啲嘅案件啦，都有一啲嘅性工作者之前之後收到一啲嘅假銀紙，咁可能摸得到，都係我覺得睇同摸得到都係有好大分別啦。咁所以就即刻去聯絡警察嘅。唔係，咁買嗰個都渣嘅喎，即係你買咗啲咁 quality 咁差嘅假鈔。你同埋鬼用啦，即係點解人哋等多可能1個月先發現，或者去銀行先發現，呢張嘢假嘅喎，咁我覺得你呃人嗰個能力會高啲咯。你唔好買張咁假嘅，人哋嗰晚就已經即刻知道係假嘅，咁嗰晚就咁你 eBay 你人犯法，eBay 你好難睇得出㗎嘛，係咪啊？即係好似唔知淘寶啊，你都唔知，係啦，即係我唔知可能睇出嚟影出嚟好似幾真喎，咁但係。買完之後，原來都真係幾容易去睇得出係假嘅。咁當然啦，唔係叫你去試去揾啲比較好啲嘅用下，係啦，真係。我哋講翻呢個同意，係我哋 off topic，咁就去翻講呢個仲有一個咧，佢下一個係寫住mistaken about the identity of the other person，即係可能話本身。你係約咗一個A 君出嚟，你係諗住同佢進行性行為嘅，跟住點知變咗個 B 君，咁B 君就話自己係 A 君，咁樣咁你個同意都係唔生效嘅。係咯，即係你約咗個女仔出嚟，點知完全唔係嗰個女仔嚟嘅，咁個女仔就揀社交平台咁樣就係啦，根本都唔係嗰個人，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佢有 specify 嘅其中一樣嘢，都幾 interesting 嘅，我覺得呢。咁或者係一個孖生嘅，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有咩笑之人啊？我唔知啊，我諗可能少啲啦，但係呢個世界都無奇不有嘅。仲有一個咧，佢都好 specific 咁又擺到落去嘅，就係本身你係同意呢個性交易咧，係會用保護嘅方法，即係 condom 啦。本身你係同意同呢個人有性交易，但係會用安全套嘅。咁但係可能去到中途咧，有一方咧就唔用咁樣，咁個同意都係唔生效嘅。咁樣呢個都可以留意下，都可以大家小心一啲。咁呢個我覺得好嘅，其實都俾多啲保護。其實以前都有保護嘅，但係就而家講得比較明顯啲啦。當然你都係嘅成分啦，即係可能尤其是男士以前就
可能會以為戴咗套咁中途就除咗佢咁樣，或者好啲或者舒服啲咁嚇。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犯法嘅。喺呢啲 case 啦，即係俾人告強姦呢啲，其實個搜證會唔會好難？或者都難㗎，係咯，係啊，非常之難。咁但係而家即係法官同埋檢控官都，我個人意見啦，就比較偏幫一個受害者嘅而家。雖然你話法律要睇證據同埋要睇下究竟即係究竟啲證據講啲咩嘢啦。咁但係有時而家新嘅法例咧都係偏幫，即係話你講咗你點解會呃人咧？你會用憑乜嘢要特登要去報警，但係要呃人咧？咁即係呢樣嘢都會去考慮嘅。咁所以唔係淨係話警察要揾啲證據出嚟係女方或者一方係唔同意，只係一方講咗話唔同意咧，其實都可以作為證據。咁 rape 喺澳洲啦，或者喺 Queensland 嚟講，最高嘅刑罰係乜嘢咧？係終身監禁嘅，所以都幾嚴重。所以我話本身可能你諗住唔係諗嘅，即係如果係有用啲假銀紙咁樣去請一個性工作者啦，咁即係呢樣嘢本身可能你覺得唔係好嚴重啦，咁但係其實最後其實可以係終身監禁，所以係相當非常之嚴重。即係要小心啲。咪大前提根本就唔應該用假銀紙啦，即係唔應該有呢個呃人嘅諗法啦，係咯。咁我哋都有講到，其實唔係淨係，即係呢個同意法唔係淨係 for 你打算進行性行為啦，其他方嘅都會計啦，包括係 oral 噶啦，同埋 digital 噶啦。咁oral 就比較係用口部啦去進行呢個性行為啦。digital 咧，我啱啱就同 Jonathan 講，點解叫 digital rape 咧？咁英文佢係用 human digits 可能講緊你個手指啊、腳啊或者身體嘅部位啦，咁就叫 digits 嘅，咁所以咧叫 digital rape 咧就係咁樣嚟嘅，就唔係電子啊。咁呢啲都係終身監禁。都一樣係。咁所以大家就記得呢個同意法嘅嚴重性啦，即係或者呢個同意法應該點樣去用啦，同埋小心啲。咁如果你覺得你係俾人強姦嘅話，咁當然咧就第一件事你應該係要去報警咯。冇錯，尋求專業嘅協助。咁如果你係被告嘅咧，咁就都係尋求專業嘅協助啦，揾律師啦，去睇點幫到你。喺完之前咧，我今個禮拜咧睇到一個想分享一個少少嘅要諗嘅嘢啦。我都想睇人哋，我都想聽人哋講咩。咁咧就佢係一個講法律同埋 ethics 嘅一個悖論啦 ，paradox。好啦，咁發生咩事咧？就係 A 同 B 咧，佢哋兩個都準備去殺人。咁大家都買咗同樣嘅毒，準備都係去殺自己個仇人。OK， 一模一樣嘅殺人方法，亦都一模一樣嘅處理，全部都一模一樣嘅。咁A 你當 A 諗住殺阿 C 啦，B 諗住殺阿 D 咁樣 OK。咁 C 咧俾阿 A 毒咗之後咧，就好彩有人救咗佢去咗醫院。咁所以咧就最後就俾人判咗3年，因為佢冇死到。阿 D 咧就冇咁好彩啦，佢俾阿 B 毒完之後咧，佢就死咗啦。咁所以阿 B 咧就俾人判謀殺，就終身監禁。咁點解嗰個悖論係乜嘢？就係當 A 同 B 都係諗住殺人，佢哋嘅動機嘅殺人嘅方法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點解最後一個會判3年，一個係終身監禁？因為一個死咗，一個冇死。但係你個行兇手法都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 C 好彩啲。咁睇結果㗎喎，即係我估係睇結果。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嘅嘢咯。我覺得幾 interesting 嘅，所以我就諗住分享下就係咁啦。OK， 你睇啲咩書啊？唔係，我真係 interesting 講到，我覺得我幾 interesting，我可以喺 podcast 度同大家講。都啱嘅，係。
因為你全部嘢一樣噶嘛，咁你明明犯案嗰個就理論上其實應該受到一樣嘅懲罰啦，只不過阿師好彩啲，有人送咗佢去。如果有人送咗佢去醫院，如果冇發生呢樣嘢，其實佢都係死㗎，係咪先？咁點解 A 唔係應該俾人判終身監？一個係 attempted murder，一個係 murder。係，我知，我明。但係我覺得即係呢樣嘢可以諗下咯。佢冇啱散。好啦，咁就如果大家覺得呢集有用咧，就可以 follow 我哋啦、like 我哋啦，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嘅人啦，等佢都知道多啲法律嘅小知識啦。咁同埋有啲咩你諗到日常生活嘅嘢啦，都可以投稿俾我哋嘅。咁條 link 都喺我哋 Instagram。好啦，咁就下次見啦。拜拜。